擔乾炒粉好似係幾出名嘅。我啱先立咗下呢碟嘢先13、14蚊，滿都係料，呢鑊係好足啊！如果喺其他鋪頭13、14蚊嘅價位，可能食唔到呢個份量。咁快，我哋嘅湛江之旅淨係得最後一餐啦。咁我哋最後一餐咧就選擇去食廣大網友叫我哋試下嘅炒粉店。點解間炒粉店會咁多人推咧？我哋去感受下。一間喺小區下邊嘅粥粉飲食店。你咩粥咩炒咩麵？海鮮粥有咩海鮮啊？邊隻嗰度食㗎？邊家多人點嘅係邊啲啊？泥釘咯。啊泥釘啊！我要呢個粉應該點搭好咧？打隻海鮮麵啊，牛肉粉咯。牛肉粉咯，麵係海鮮麵。好，喺門口已經聽到佢嗰陣炒粉嘅聲。哇！誰敢說這沒有鍋氣？好啦，另過嚟睇下呢邊先，各種各樣嘅海鮮，蠔仔、蝦。你講原味得啦。我㗎呢個，仲有加啲蝦，呢個我㗎。海鮮豆都嚟㗎。哦，好快喎。OK。哇，係足料喎。最後再加少少香油。哇，要啲。哦，搞掂。我覺得呢3份粥粉麵，哇！如果放喺宵夜時間殺傷力嘅係有幾高。我啱先立咗下呢碟嘢先13、14蚊，滿都係料。嚟！呢個海鮮麵依家淨係可以睇到蝦，仲未見到其他嘢。呢鑊係好足啊！就唔係好鹹，我覺得主要真係就食佢個鑊氣。啲蝦又係兜到好鬼香，呢一碟分2個人食都一啲都唔過分。我想問一下，這個多少錢呢？海鮮嘅不加蛋就13。這個粥呢？加零丁就18，不加零丁就13。可以啊，呢個價格落少少辣椒醬，撈勻佢，正啊！真係沙風啊，真係炒面。呢個粥咧又係猛火滾嘅泥釘啦，仲有少少蜆，仲有蝦，好香。佢入邊係仲係落咗少少芝麻油，嗰陣鮮味係完全調高晒。有青椒嗰陣泥漿味，但係咧都無傷大雅。啲米都係幾綿啊，又可以分幾個人食啦，要唔足。仲點咗個牛河同埋呢個豬雜份量，因為都係幾足下。如果喺其他鋪頭13、14蚊嘅價位，可能食唔到呢個份量。呢個牛河佢係相對細條少少，粵西呢邊嘅粉嘅特色應該都係夠薄。呢邊係焦焦地嘅，就真係炒得好靚啦！真待了幾天，又要夠鐘撤退啦，唉！粵西真係一個好美妙嘅城市。下一次我哋就直接殺過去吳川同埋雷州。